歡迎嚟到我嘅股票 channel。上一個 video 咧，我係講到咧，我對個市嘅睇法咧，就係長線咧都係睇好嘅，話可以趁個市調整翻少少嗰陣時咧，就可以吸納翻少少好倉咁樣嘅。點知道 Donald Trump 一個係嘛100% 關稅加喺呢個中國大陸嗰度之類咁嘅壞消息啦，各種嘅壞消息會導致到係嘛個市自10月2號開始急插到去最近係低見10月17號嘅低位咧，係25,145嘅。咁啊，上個禮拜五低見25145之後咧，就微微反彈翻少少收市啦，25247。咁啊，基本上呢一個禮拜咧就一共跌咗4%，係咪啊？1043點嚇，基本上係急跌嚟嘅呢個嚇。OK， 咁咧喺未睇圖表之前咧，我好簡單去講我對未來嘅後市咧，而家咁睇咧係傾向咧後市係會睇淡為主噶啦。點解咧？陣間我會去解釋翻俾大家聽。跟住第二點咧就係話往後市主要係睇科技指數嘅做法，因為整個升勢基本上係科技指數帶動嘅，所以睇到今次呢個禮拜嘅一個調整啦，係嘛，都係科技指數咧跌得比較金啲嘅。好啦，跟住我哋未睇圖表之前咧，我仲想咧囉嗦講多幾句，因為咧我而家重新再去投入翻呢一個股票 channel 去做視頻咧，咁咧 YouTube 咧就見我咁耐，即係唔係見我啦，其實所有 YouTuber 都係咁噶啦。一段長時間冇做 video 咧，佢基本上嗰個 algorithm 咧就會係唔推俾人嘅，即係話就算我有2000幾個訂閱者，佢都唔會推俾呢2000幾個訂閱者嘅，即係基本上就懲罰你咁耐唔做 video 好啦咁樣。所以咧睇緊我而家呢個 video 嘅每一位朋友們，幫手咧將呢個 video 咧即係 share 出去，同埋點讚。未 subscribe 嘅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如果唔係咧，對我而家嚟講咧係好難再所謂走翻出嚟嘅。OK， 多謝大家。好啦，長話短說，我哋而家嚟睇下圖表先。OK， 我哋而家先嚟睇下恒生指數嘅周線圖先。周線圖咧，睇副圖呢個咧未必咁清楚。咁我而家睇下先，我先打開 AA Stocks 嗰個睇一睇先啊。嗱，大家睇下呢個恒生指數嘅周線圖5年嘅，其實唔識技術分析嘅人一睇咧，都睇到咧呢一個裂口啊，見唔見到今個禮拜呢個下跌裂口咧，好恐怖嘅，睇落去。周線圖出裂口咧，下跌警號嚟嘅，即係基本上恒指嘅周線圖咧都好少出裂口嘅。如果有出裂口嘅話咧，都幾罕有啦，係嘛？你睇翻啊，呢個5年圖入邊咧，好少出裂口嘅。就算去翻21年嗰陣時咧，呢個咁細嘅呢個裂口位咧，跌穿咗之後咧，跌穿埋呢個 pattern 咧，都係向下跌啦。裂口咧又係裂口出咗之後咧，基本上長線都冇咩好嘅命運嘅。25年呢一個裂口就另計啦，因為佢跌完之後一跌太多啊，呢個裂口跌太多，攞到出咗針，揾到個 support 之後啊，上升軌呢度有上升軌，想象下呢個有個上升軌，出咗針，所以先有反彈啫。但係而家呢個禮拜唔係啊嘛，佢唔係跌得咁誇張咧，要小心咧。呢個中線咧可能好友咧冇咩運行住啦。暫時支持喺周線圖嘅20天線，不過呢啲20天線咧，你睇翻最近呢一年咧都幾可靠嘅，但係因為個市已經升咗咁多咧，咁呢個20天線今次可唔可靠咧？我都抱有呢個懷疑之心。OK， 咁即係話周線圖咧已經出現咗一個幾大嘅警號線啦，幾嚇人下嘅嚇。好啦，咁既然中線係比較睇淡，即係話講得白啲，睇佢仲未跌完嘅時候咧，下一個位咧應該係睇24,200至24,400左右咯。因為你睇下呢一個周線圖咧，恆指嚟講咧，好明顯咧，呢度做咗一個整固區咧。如果你水平線嚟講咧，基本上咧24,200至24,400左右咧，應該就係第一個關鍵嘅支持啦。考慮入好倉嘅支持。
24,200左右咧，亦都係自咧呢個今年嘅4月升到去9月呢8000點左右嘅調整翻落嚟嘅1/3，即係所謂黃金比率嘅0.382，都係呢一個位24,200左右。咁所以大家 mark 住呢一個點啦嚇。但係你話幾時跌到去呢個？用幾耐時間跌到去呢個 point，或者跌唔跌到去咁盡去到呢個 point 就唔知道。但係如果呢一個點到咗咧，大家就可以做啲嘢啦，或者 OK 目標位大家明啦，係咪？好啦，咁再翻去呢個恆指嘅日線圖望一望咧，而家咧嗰個平均線100天平均線咧，基本上咧都係禮拜五係考驗咗㗎啦。佢而家 show 出嚟25077。禮拜五嘅低位係25145，基本上考驗緊 SMA 100。但係如果以整體個技術分析嚟睇，呢個禮拜咁樣嘅跌勢咧，呢個平均線100咧守唔守得住咧，都成為咗疑問嘅。科技指數亦都係一樣道理咯，馬上就到 SMA 嗱呢個科技指數，馬上就會考驗咧呢個平均100天平均線嘅5652㗎啦嚇。可能到咗會有少少反彈啊咁樣咯，咁但係反彈咧都唔好咁開心，即係唔好湧晒入去搏命做好倉，搏反彈嘅朋友咧即係見好就收啦嚇，因為佢嗰個下跌嗰個趨勢似乎已經係形成咗啊，咁所以咧驚佢咧係大跌，然後小反彈，然後再大跌，正所謂一浪低於一浪，我擔心呢樣嘢咯嚇，咁就係啦，大家要小心。好啦，咁點解講話主要睇科指咧？因為的確係主要睇科指嘅。嗱，上個禮拜嘅 video 我都話係主要後市係睇科指嘅，因為成個而家呢個最近呢個市嘅升跌嗰個走勢啦嚇，都係受呢個科技指數嘅帶動嘅。即係個意思係話，有時我哋分析，我哋要睇晒所有嘅指數去做一個結論嘅。有時恒生指數出現咗可能一個支持位或者整固區，但係可能科技指數佢已經跌穿咗嗰個相關嘅嗰個咁嘅支持區同埋一個支持位嘅時候，可能我要考慮翻兩個夾埋一齊咧，我就會睇科指為主啦。因為最近好多次我去睇嗰個大市嘅支持反彈區咧，我自己嚟講，我係以科指作為一個指南針為主啦嚇，即係一齊睇啦。但係我會係以科指作為一個響度，咁對我嚟講咧都 work 嘅。OK， 好啦，科指你睇啦。如果你睇呢條黃色嘅虛線咧，咁畫上嚟咧，嗱，我整走佢先。見到自呢個咧6月到而家，其實佢係有一個叫做向上嘅一個橫行區啦。咁6月到而家都差唔多4個幾月嘅一個橫行區，見唔見到？嗱，上面就係紫色嘅，見到未？縱使9月中升穿咗，爆上去，10月2號開始大插落翻嚟，裂口跌翻入去呢個橫行區之內。嗱，13號裂口跌翻入去橫行區之內，入翻呢個橫行區啦。OK， 我將佢顏色整翻到黃色先，係啦，加翻虛線清楚啦，係咪？入翻去橫行區之內，跟住往後咧就冇再上翻去啦。好可惜，係禮拜五跌穿埋呢一個橫行區嘅長期嘅頸線，好多點啊！見唔見到啊？好多點嘅跌穿埋，以一個相對大成交。咁已經話俾你聽，往後咧，就算佢反彈咧，期貨市場會係高水616喎，係咪啊？縱使佢反彈翻上去咧，小心後抽，然後繼續跌。除非有一個好明確嘅做一個叫底部信號出咗嚟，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係比較係小心啦。呢個係一個關鍵嚟嘅，跌穿咗呢個平衡嘅橫行區，所以要小心。所以睇科指就係咁嘅意思啦。恒指嚟講，我喺呢一度8月相對比較短，得2個月啫，畫條線上嚟，就算跌穿咗呢條線，嗱1點、2點、3點跌穿咗。都唔係大不了，2個月係好短時間嘅啫。同一個道理，頭先科指嗰個由4月到而家呢個頭先嗰個整固區咧，
喺恒指度咧就係冇展現到出嚟嘅，展現唔到出嚟啊！見唔見到啊？嗱，呢個係4月啦，sorry 6月係6至6月啊嘅4個月嘅橫行區，喺恒指咧就係冇展現到出嚟嘅。恒指早已經跌穿咗自6月份到而家嘅頸線，科指係啱啱禮拜五先跌穿 confirm 埋啦。先前如果你話恒指先行轉弱，科指未轉弱咧，我都唔會話死心住嘅。而家個科指都轉弱埋啦，好明顯轉弱埋啦。咁咧我咧 combine 埋兩個信號埋一齊咧，我就會非常之有戒心。但係問題嚟咯喎，嗱，因為期貨咧就上個禮拜五咧就收咧就高水616點嘅，即係話禮拜一好大機會會反彈啦，高開嚇。恒生指數嘅 ADR 係收25789，期貨收25863，咁我哋有心理準備，可能開市可能至少都開高開400零點都有啩，係咪啊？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小心咧。反彈完咧就繼續下插，恒指對上個位好清楚噶啦。頭先都講咗啦，我哋周線都有個裂口啦嘛，裂口嘅頂係26102，咁即係話由而家任何由開市至到去呢個裂口嘅位置，任何一個地方，我會睇26000至26100左右啦，好可能一掂到，然後就都未必填到裂口添啊！如果填埋裂口啊，更加明顯啦。就一觸碰到嗰個位咧，然後咧就回吐啦。OK， 所以小心呢一個5日嘅整固區。呢個禮拜基本上咧，呢5日嘅交易咧都係自己喺一個小島入邊嘅，佢未算係孤島啦，係咪？但係咧，佢喺佢自己嘅小島區入邊係未填裂口嘅。不過主要睇科指，因為科指咧清晰啲喎，50天線已經跌穿咗啦。禮拜五先跌穿嘅喎，係嘛？恒指早已經跌穿50天線，科指 confirm 埋跌穿，兩個一齊指數就轉弱5940，睇住呢個位。因為咧睇翻科指嘅 ADR 同埋期貨咧，都係呢個位置。我驚佢咧禮拜一開始咧，差唔多喺呢個位度周旋一陣間咧，就跌落去啦。同埋呢個5940零呢個位咧，如果你睇翻呢一度啦，其實佢係吻合翻同呢個之前嘅整固區係嘛，兩個小頂，呢度有個小裂口。見到9月12號有個小裂口喺度，上升裂口嚟嘅，呢個係突破裂口，應該咁講，突破裂口。咁咧跟住同咧10月14號嗰個低位，即係第一支大陰燭，禮拜二係吻合嘅，同埋佢咁啱線，亦都係頭先我講嘅自6月到而家呢一個整固區嘅跌穿咗頸線嘅 pullback 啊，後抽，我會覺得咁樣嘅。除非你可以上翻去5950，收翻上去企穩一段時間嘅話，如果唔係咧，呢個完全係繼續睇淡，就係咁簡單。50天線科指，仲有頸線嘅後抽，呢個就係我要睇住科指嘅做法，去繼續判斷呢個市到底係回暖定係繼續睇淡。明啦，係咪？好清楚啦，係咪？好啦，講少少阿里巴巴，禮拜五插穿咗156呢個位之後，根據 ADR 佢都會有反彈嘅162，因為而家呢個形態咧，你睇到咧，佢唔係頭肩頂，但係佢令我諗起一個頭肩頂嘅形態出嚟，即係個形態唔好睇啊！我想講係話，先前呢一個165蚊左右呢個位咧。下降軌會係非常關鍵。如果165蚊過唔到嘅話咧，我恐怕繼續跌啦。阿里巴巴就係咁樣。再講，我哋有呢個平均線咧，10天同20天咧都係167左右。
然後呢兩條線而家匯聚緊167，但係呢兩條線咧佢會係繼續下跌嘅。佢而家係見唔見到啊？佢向下指緊噶嘛，逼近165蚊區。我頭先講嗰個位會形成一個巨大嘅阻力。配合翻頭先對大市嘅睇法嘅話咧，所有嘢拼埋一齊咧，出咗我先前對後市會傾向睇淡嘅結論。所以阿里巴巴嚟講咧，如果你已經係揸住好倉嘅朋友咧，希望你趁禮拜一或者禮拜二係咪啊？下個禮拜佢反彈，盡量能夠減磅就減磅，能夠止盈就止盈，能夠止蝕就止蝕啦。OK， 阿里巴巴嘅圖亦都好清楚嘅，同科技指數一模一樣，係好清楚嘅。OK， 要講嘅我都講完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OK， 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個 channel， 記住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點讚同埋留言。再尋起呢個，因為 YouTube 咧喺我而家面對呢個困難期啦，即係再度下海嘅初期，佢係唔會將我啲 video 咧推出去嘅。咁所以咧就係要靠你哋嘅幫忙同埋支持。OK， 去幫我渡過呢個困難期啦。如果唔係咧，上一個禮拜嘅只係得200幾個 view，好泄氣噶嘛，係咪先？以前閒閒地都700-8千個 view 啦，係咪先？OK，咁啊，多謝大家支持，拜拜。